呢條片咧就會講一講 example 18啊，咁啊繼續我哋會用 chain rule 去做一個 trigonometric functions 嘅 differentiation 啦，咁啊題目就叫我哋去 differentiate y 等於 cosine 二次 x 加一加 tangent 嘅 x over 二，咁啊呢度就有兩個嘅 trigonometric functions 啦，咁啊第一個就係 cosine 二次嘅 x 加一，而第二個咧就係 tangent x over 二。咁啊，呢條題目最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 cosine 二次嘅 x 加一。咁啊，呢個位就要特別注意啦。咁啊，因為我哋要處理到嗰個二次啊。咁啊，根據 chain rule 咧，咁我哋個 differentiation 應該係由外到內咁樣去做嘅。咁啊，所以由外嘅意思咧，我哋第一步就會先處理咗嗰個 cosine 二次嘅二次，即係有一個 functions 嘅二次先啦。然之後第二步咧，我哋就會處理個 cosine x 加一。最後第三步啦，就係 cosine 嘅 x 加一入面，我哋仲有一個 x 加一。咁所以我哋做呢一個 differentiation 嘅時候，要注意嘅地方就喺呢度啦。咁所以咧，dy dx 就會等於咁啊，成個 cosine 咧，我哋當佢係一個 functions 嘅二次啦。咁所以我哋就會有指數抽出嚟，自己跌一個 degree。咁啊，完成咗個 cosine 二次嘅 differentiation 啦。咁啊，指數抽出嚟，自己跌一個 degree，咁所以就變成 cosine 嘅 x 加一。咁然之後第二步咧，就係我哋去處理成個 cosine function 咯。咁所以 differentiate cosine 咧，咁我哋就會出負 sin 啦嘅 x 加一。咁啊，而最後咧，我哋亦都有 x 加一嘅呢個部分，我哋就再 differentiate 埋 x 加一，所以我哋就會出一。咁啊，而後邊嘅部分，我哋就 differentiate 呢一個嘅 tangent x over 二啦。咁啊，differentiate tangent 咧，咁我哋就會出 secant square 嘅 x over 二。咁然之後就再 differentiate 入面 differentiate 二分一 x，咁所以我哋就會出二分一啦。咁之後我哋就做簡化啦。咁我哋就會有負啦二 sin x 加一 cosine x 加一。然之後就再加二分一 secant square 嘅 x over 二，咁啊完成咗個 differentiation 啦。咁啊呢條題目最希望大家學到嘅就係我哋處理一啲 high power 嘅 trigonometric function 嘅時候，我哋點樣由外到內去做嗰個 differentiation。咁啊大家可以參考呢個 example 18，咁啊試一試做個 classwork 18。咁啊下一條片我就會講一講 classwork 18嘅 solution。